安迪夫 ，Hello 小玲，大家好啊！又見面啦！又星期六啦，又星期六啦，又一齊煮飯啦。Hello King Kui，大家好啊！係今日安迪夫又嚟用氣壓煲煮乜嘢呢？今日鮮梅雞翼，酸梅雞翼鮮梅醬雞翼，酸梅醬雞翼。你哋大家食咗飯未啊？或者係煮緊飯啊？最簡單嘅。簡單。Hello Felicia，King Kui，大家好啊！大家係咪仲喺屋企呢？今日仲有雨霧，而家慢慢開放咯喎。仲未戒雞啊？唔知哦，因為好多人都去戒雞咗。應該少啲煮咗啦。Hello Kelly，開個先，開個先。依家開咗炒火。呢個開咗嘅，呢個餐都係。Hello Jenny，中午好啊。今日咧，我煮啊。煮乜嘢啊？今日酸梅。有人喎。記得幫安迪夫分享。分享。安迪夫咧越煮越爽啊！而家好似一個約會咁樣啊！煮開一面，拜六禮拜就有好似同人哋一齊煮嘢咁樣啊！一個約會咁樣。一齊傾偈講啊！一齊傾偈啊！一齊約會傾偈。雞翼咧就乜都冇嘅，洗乾淨啫嚇。乜都冇醃㗎啦。咩嘢都冇醃嘅。依個煲咧就開熱佢先啊！而家開熱佢。剩得放咩啊？雞翼就放乜嘢啊？食白骨嗲喎，阿 Kelly 話喺美國都有得食白骨嗲，都唔錯啊！實在美國好多唐人街都有唐人商店㗎，香港商店㗎。呢個雞翼冇嘢啊！呢個煲就熱咗啦。熱咗啊！開咗炒火就 stir fry。熱啊！OK， 雞翼放落去啊！放啊！唔好放油啊！冇油乜都冇喎。乜都冇啊！我煎下佢啫。雞翼咁樣煎咁樣啫。即係洗乾淨乜都冇㗎。洗乾淨咩都冇啦。落手啦嚇。阿鄭呢個冇出去喎，都唔可以堂食。你喺邊度話未可以堂食啊？不過我哋呢度可以堂食，但係我哋未試堂食哦。其實係可以打開兩支針，過開14日就可以堂食。安迪夫仲未試過喎，唔敢喎。安迪夫唔敢啊！因為仲係成17、18千喎，所以睇下先啦。都可以煎得好多哦。Hello 雅芝，下午好啊！係咪煎到係沙沙聲哦？煎到啊！點解唔係放油嘅？我愛俾個雞嘅油走出嚟啊，俾香香啊！用起自己嘅皮皮個油啊！即係用自己嘅油煎自己啦。所以個雞皮一定要有雞皮嘅咯。咁有雞皮嘅，因為翼嚟嘅。雞翼咧就好加人啲皮嘅。所以就雞翼係好加人啲皮㗎。所以我就俾佢自己個皮啦。自己嘅皮。Hello Catherine， 有冇攞個煲嚟煮先 ？Catherine， 跟住安迪夫煮。呢度咧係好多隻雞翼。4隻雞翼，4隻雞翼，4對。4對係啊，係4對啊，4對好似好多啊，邊度有4對啊？係啊，4對啊，4對。1對、2對、3對、4對啱啱。4對就8隻啊。8隻。喺度冇滿啊。啱啊。冇油嘅。冇油啊。用自己嘅油煎自己。係咋？跟。OK。今日安迪夫煮。放豉油啊。酸梅。煎雞翼啊！煮雞翼啊！煮雞翼。酸梅醬啊！酸梅醬。豉油，我放到1羹半啊！我唔愛放鹽啊！我唔愛咁鹹啊！唔愛我放豉油就冇放鹽啦。
嚇。OK， 放火，再放一個絲梅醬啊！你都係肯 PJ 㗎，Jenny 都係肯 PJ 啊，我哋都係喎，係咯，有好多都未開堂食啊，有啲開咗都，我哋都未去咯。絲梅醬啊！呢個係咩都得嘅，Bobo 啊，我係放呢個啫啦，咩啊？實在咩都得嘅，咩？絲梅醬Sour plum。咩都得，咩公司都得啊！Hello Jessie，Happy Saturday 啊！晚朋友又嚟啦，大家。一間悶，哇，好悶哦！OK， 好似個個星期六同大家有約會咁啊，一齊煮嘢食或者一齊食嘅。檸檬汁啊！檸檬汁呢個係真嘅檸檬汁啊！檸檬汁啊，我切咗啊！我中意咁樣切嘅，我唔中意中間切嘅。咁樣切咧。直切啦，咁樣整嘅，咁樣嘅，個檸檬咪咁樣咯，係咁樣切啊！我喺邊切啊？長咁樣切啦，我係咁樣切啊！有分別嘅咩？咁樣切咧，我就咁樣刮水嘅。容易刮啲，容易刮啲，星星咁樣係咪？係好多嗰啲呢個心，呢個心咧就咁樣攣咯，容易呢個多咁樣刮咧。就刮到深啲啦，刮到多啲水啊，係容易啲，係啊！你話抄唔抄到啊？拉近啲，拉近啲啊 ！OK， 嗱你睇下，係咪煎到啊？係喎，好似開始香咗啦。攞筷子又好啲啊！炒火係直接開就得㗎，不過我哋頭先開咗個炒火，stir fry。如果係新款。新煲都係一樣 stir fry， 新煲呢個，新煲呢個，stir fry 咯，一樣嘅。誒，今天聽到聲音，因為我哋罩緊呢個嘢，係咪聽到好嘈嘈聲咧？或者係嗰個係咪啊？你係聽到個煲聲啊？煎緊啊！因為嗰個雞翼好大聲，頭先煎到嘈嘈聲啊！你睇下，係咁樣啦。你話煎唔煎到啊？真係煎到㗎，冇放嘅油啊！呢個今日我哋煎呢個咧，就攞雞自己嘅皮嘅油。所以係炒火嚟嘅。首先豬絲啊，係炒火咯。聽不到啊？還有其他人聽到嗎？唔知做咩你們聽不到啊？還是小聲，還是大聲？你哋其他聽到冇？聽到冇啊？唔知啊，今日嗰啲電話好似冇咩好啊，我嗰隻又冇咩好啊。係啊，你嘅頭先我咪講你聽佢咳住都唔行嘅。係喎。你哋咧有冇問題咧？俾啲回應睇下係咪我機？唔知係我哋屋企嘅 live 係咯。OK 啊，咁樣。頭先我都講俾你聽啊，冇咩好似咳住咁啊。煎緊啊！煎緊啊！雞翅旁有放調味料嗎？沒有，冇喎。係就係洗乾淨咗，有冇放油咁樣嚟煎？因為個調味料未放。調味料未放啊？調味料度啊，薑片，薑啊，片啊，蒜米片，呢度有8粒啊，8、9粒啊，8、9粒啊，蒜米1粒粒嗰啲啊，8、9粒。呢個冰糖又差唔多成10粒啊！冰糖10粒。葱 ，OK。但係呢個冰糖咧，安迪夫咧就攞嚟剝碎咗啦，安迪夫俾佢快啲溶嘅。要揼碎開啦，安迪夫揼碎開就咁樣啦。我正呢講聽到好清楚。咁樣啊，應該係次翁咁樣。次翁可能你先收啦 ，OK。OK 啊！你煎到啊，真係嗱，喺自己呢個好大聲，所以係有睇到冇？所以呢個炒火啊，我哋呢個氣壓煲嘅炒火真係可以炒到煎到㗎，安迪夫今日煮晒，安迪夫嘅羊角豆煎蛋今日，係啊，廚師新嘅咧係30嘅意思係即係俾你炒30分鐘啊，即係新嘅咧做咩俾你炒30分鐘咧？
係嗰你30分鐘啊，即係講30個鐘或半個鐘係咪？你炒一樣嘢半個鐘俾你啦。係估有啲人咧一心兩用嘛，炒得下炒得下聽電話或者有人送貨嚟又走出咗去。走咗去，你一下唔記得咗，佢30分鐘佢都要幫你閂咗火嘅。所以你又唔會驚起窿啊或者窿過籠啊。不過舊煲咧就冇咁嘅function啦，因為係零零嘅意思即係講係冇30分鐘啊，係冇一個係冇咯，舊款嘅冇。嗱係煎緊啊，真係煎緊啊！如果你講話要耐啲，要煎耐啲、香啲都得㗎。好似越嚟越香咯喎！佢係自己俾佢自己個雞味香㗎嚇。謝謝幫我們分享啊，賴姨。是啊，記得跟人啲夫分享啊。謝謝幫我們分享。真係煎㗎。哇！今日煎嘅好大，好似好係冇嘢煎㗎，係冇放油，乜都冇放啊。不過好香喎，係嗰啲雞嗰個，好似唔係炸雞嘅味啊，係嗰種咩啊 ，veal 煎燶嗰啲煎嘅味。煎啊！我煎佢熟。唔係熟，我煎佢香，佢個皮俾佢香少少啫。今日陳師傅煮咩啊？呢個咧係酸梅煎雞翼，咩酸梅醬煎雞翼。OK 啊。雞翼咧就冇係洗乾淨，乜都冇嘅。呢個係蒜片啊！依家先放調味料。未放，我係爆一爆個蒜片啫。我攞去煎皮個油啊！雞嘅油。雞個油爆一爆香啫。冇放到油㗎，仲未放油啊！自己嘅油嚟嘅，仲係自己嘅油啊！係個雞皮嘅油，雞翼個油。雞翼就好多皮啦，所以就會有油。雞翼唔可好加唔啲皮㗎，搣唔到皮㗎。呢個係蒜米你切到一片片啊！有8粒啊，8、9粒啊，好似有。如果你唔愛咁多都得嘅。雞翅膀啊，我哋呢度有4對8隻咯，上下成隻上下加埋個髀嘅8對。你講係咪有找到咧？俾你睇啊！係咪有煎到啊？有煎到，你唔愛煎到係熟噶啦，唔愛煎到係熟嘅。即係比起有香香嘅味。有唔有煎到啊？有煎到啊！對啊，30，其實你一炒完，可能你炒10分鐘啊，5分鐘炒完開，你咪撳 cancel 咯，就閂火咯。你就唔需要等到30分鐘，因為好少嘢係炒到30分鐘嘅。炒係應該唔會超過30分鐘。係驚你一下忘記咗啫。有時你炒得下，你聽電話啊，或者係等出咗去，等又你咪好似我哋炒用鑊咁樣，有時你炒嘢煮下嘢又又唔知做咩咁樣，所以你又忘記閂火咧。呢個就有安全措施，係唔俾你炒超過30分鐘。其實係一個安全措施啦，30係 set 變咗俾你嘅，因為通常如果你講你炒超過30分鐘嘅，你再開過，都冇問題㗎。你再安過咯，佢就會再多一次嘅30分鐘啦。呢個蒜米咧，我都想煎一煎佢。煎一煎香佢啦，個蒜米我都想煎一煎佢啦。所以新款呢隻咧，佢就比較有人性化啲，係又知道咁嘅事會發生，佢就有咁比較多啲安全你安咗就30咯。所以就多啲，佢比較知道人會有啲咩嘢有時忘記咗啊，或者係咩，所以就有呢個安全措施啦。舊煲咧，以前因為呢個已經十幾年前嘅款啦，呢個我哋呢個都10年咯，就以前就冇諗到咁周到啦。新款嘅3年前出就好多嘢啊，其實真係好多安全措施，所以係不過係一樣咁樣用㗎。如果你哋有舊嘅，真係一樣咁樣用。哇，香香啊！嗰個蒜米都係未熟㗎，係未熟啊，煎開啫啊！俾佢煎到熟有嗰個香味啦。我係俾佢個皮有多少香味啫，個皮有多少咁嘅香啫，我炒呢個蒜米啊，炒呢個蒜米啊，煎一煎個蒜米啊，睇唔睇到啊？
真係有煎到啊！ XS 可樂雞沒有試過咧，謝新文有冇 XS 可樂雞啊？未，我可以試下嘅。謝新不如你試開俾我知啦。啊，係啦，你同 Amy 試開俾我知啊。謝新你煮咗呢個先啦。啊，你煮開個煮。好好味啊！我試開啦。每一次 Auntie Fu 都試咗㗎。係啊，Auntie Fu每一次嘅直播都係我哋平時食㗎啦，即係試過味嘅，真係做過嘅煎過啊！你睇，唔係煎到啊！唔可以擺上出嚟。所以你跟住 Auntie Fu 嘅時間啊，因為我哋一定成功啊！我哋用呢個煲因為 Auntie Fu 用開成10年啦，呢個氣壓煲諾沙氣壓煲所以咧就已經知道嘅時間，咩嘢可以做，咩嘢唔可以做，幾乎係好多嘢係多功能啊，唔係萬能，不過多功能。知道咩嘢可以做，咩嘢唔可以做啊？咩嘢做到，咩嘢做唔到嘅？咩做到，咩做到唔靚啊？唔靚嗰啲就我哋就冇做出嚟咯。不過真係好多功能，幾乎好多嘢都可以做到啦。係啊，咁嘅嘢我都做到啦。嗱，你話煎唔煎到？我真係煎到啊！呢個我已經爆香開啊！爆香咗哦。次翁你係用緊 Primata， 我哋冇試過呢個牌子哦。應該都可以炒，因為而家應該都係多功能嘅。不過我知道嘅咧，所以你哋要睇，你自己要試下咯。因為有啲氣壓煲咧，佢其實都係多功能。有咩分別咧？同呢個諾沙啦，同呢個其實就係佢嘅炒火。因為我有好多朋友，即係好多人分享出嚟咧講佢嘅炒火唔夠只有咁炒好耐啊，因為佢嘅火唔夠大啊。所以有時有啲係寧願即係如果鑊炒咗又放落去燜咁樣。所以呢個 Primata 我哋又唔清楚啦。試啦，你可以試啦。不過呢個諾沙係肯定可以炒到晒，唔使要分兩個煲。OK。佢都有少少油啦，不過我係驚到唔夠少少啫，冇到油啊，佢都係我換煲我唔使換啦，我都唔換啊。我就放半羹油啊。半羹呢個呢度半羹啊，半羹油啊。謝謝大家的分享。半羹油我爆蒜嘅啫。每個星期的捧場，多謝大家。不過我哋今日我頭先睇，做開150場話都先開始嘅諗住係隨意咁樣做，就做咗一年幾啦，又識咗咁多朋友我現在有時間，Kelly 有時間看直播。看啊，薑啊！薑啊！呢個係薑片啊！我放咗少少蒜米，放薑片嘅。薑片啊，就爆香佢啦。頭先嗰個咩爆個蒜米喺度啦，唔同樣嘅。唔同樣啊！陣間我跳過嚟試下唔同啊。實在佢真係好熱啊！呢個煲所以佢嘅炒火咧，如果呢個諾沙氣壓煲咧，佢嘅好處就係佢真係炒到簡單炒又得，煮到咁即係呢啲咁嘅大炒，差唔多大炒咁樣啦，即係家常便飯，真係可以煮到咯。你可以睇翻 Auntie Fu 呢一年嘅直播，你都睇到。放咗係啊，我哋有一個 YouTube 嘅，我又要勤力啲 upload YouTube， 有時我又冇咩時間。YouTube 嗰度咧就比較容易睇，因為你哋可以睇到嗰個比較容易揾啲啊。如果你哋要睇翻之前嘅因為有個題目你哋容易揾啲。呢個葱嚟㗎，葱嚟㗎，呢個係切咗嘅葱。一段段嘅葱葱嚟㗎，撈個薑爆香佢。都係香油啫喎，都未放到嘢喎。淨係係嘅，淨係個油咋油撈埋。同埋咧，諾沙炒，即係攞諾沙嚟炒咧，你睇下。係諾沙嚟炒咧就會乾手淨腳，你哋未炒過嘅人咧。都可以炒嘅，後生㗎或者小市民㗎都可以炒，係鮮冷炒同埋佢嘅煲身比較深啲，除咗你嘅火啦，所以你睇下 Auntie Fu 佢幾大力炒，又唔使驚佢彈出嚟。所以有啲人講嗰日有一個去搬新屋，一個朋友去搬新屋新加坡，
係講係咪真係可以？因為佢嘅屋唔會有油煙啦。係咪真係可以冇啊？真係㗎，呢度係我哋嘅。嗱，依家呢呢度係放開啊！薑又放咗，呢啲煲係咪唔可以摸㗎？真係好熱啊！OK 啊，放啊，雞翼啊，我香到就放啦。好，你也是買了2個。係咪炒緊啦？你哋邊個煮緊飯咧？煮緊飯嘅人就一味睇嘅啦，唔可以寫嘢咗。OK 啦。哇！佢嘅薑葱嘅味咗喎，開始聞到。聞到個薑葱味聞到個薑葱嘅味啊！豉油啊！呢個係豉油。頭先啊，羹滿半啊，羹半啊，滿啊。湯匙羹我。湯匙羹啊。是啊，很好用啊！你們會用的話，會拿出來用。不過而家應該好多朋友之前唔識用，而家都慢慢攞出嚟用咯。滿年油啊！因為冇咩油煙彈出嚟，唔會滿年油啊。衫都唔會臭。係啊。OK 啊。呢個係咩？酸梅醬啊。呢個俾你哋睇。咩牌子都得啊？咩牌子得？咩牌子都得。啲夫去嗰度咩牌子都冇得，呢個牌子我就買呢個牌子啦。一羹滿啊！啲家沒有啊？有啊，係一紮哦，呢個啊，你講緊呢個啊？一紮唔知一紮有3、4支一紮。你有睇下有嗰啲一紮入邊冇呢個啊？一紮係。不過我哋都買咗好耐下㗎。冰糖啊！中碎咗。我中碎咗啊！冇中碎係咁樣嘅，冇中碎係咁樣啊！啲夫要快啲用啫，中一中嘅啫。幾多粒喎？8定10粒啊！10粒啊！冰糖。湯輪咧，如果你要整翻熱佢啊，湯輪啊，你放翻啊，開翻火啦，炒火。你開係個開炒火去睇，係估你講啦，你一開2分鐘佢都可以㗎。冚蓋啊！不過要鎖蓋。記得鎖蓋啊！係估滾咧就睇炒火就唔使鎖蓋。不過你就要睇咯。兩種方法都得。你慢慢用開你就知㗎啦。真係用咗你就知啊！嗱，係咪香啊？是啊。是不是啊？咪香啊？OK 啊？又唔同樣喎，佢薑葱侵咗嗰個咩啊？酸梅醬又有唔同樣味喎。呢個係檸檬啊？呢個係2蚊嚟嘅，檸檬汁。OK。幾多粒喎？1粒半。係估驚鮮啊，咪唔好放咁多啦。但係我放糖得㗎。好似結膠啊，你睇，唔使打芫啊。因為都已經實在雞咧就係好快熟嘅。放水啊而家。係啊，用呢個煲阿劇呢講用咗呢個鑊呢個煲炒菜，唔使鋪報紙。有啲人朋友都係咁樣講。係啊，嗰日啊我哋攞報紙舊嘅去環保，一個行過就幫我攞，我仲以為我睇添，你講係唔係 ？OK 啊，放水啊！你幾滾啊？係咪滾啊？睇到㗎。真係滾啊！呢個係滾水嚟㗎，滾水啊！今日邊個朋友入嚟嘅？啱啱入嚟嘅，今日啲夫整呢個酸梅醬雞翼，炒雞翼。好啦，而家就我睇下，係估你講話你要覺得係顏色唔靚，你要放黑豉油都可以放。要俾深色啲啦。放啲咁多啊！俾個匙羹仔你啊，少少啊，真係少少啊。因為都顏色都差唔多咯喎。你放個黑豉油都好靚嘅。少少先，一滴仔得啊。試下睇先。放咗黑豉油，佢有黑豉油嗰啲甜味㗎，幾好㗎。係咪靚靚啊？係喎。
真係唔好放咁多水啊！佢呢個煲唔索水啊！所以你睇我哋呢度咧，出邊都唔使瀑布，真係因為咧喺呢度咧真係冇㗎！冇油煙啊！呢個係我哋嘅乾脆房嚟嘅。我自然一樣正一樣啦嚇。你中意啦？唔係陣間你睇完啦，有一年啊，嗱俾你學識呢個啦。呢度膠膠啊，你結結膠膠啊喎，係就係要去膠膠啊，結結膠膠 ，OK。呢個啊，我呢家先放，呢個係頭先煎咗嘅蒜米片。我留翻啊，俾塊放喺前邊 ，OK。你話夠唔夠水啊？好似多啲水，好似多啲水啊！多啲啊！頭啲放呢個2羹咗，呢個放多1羹啊！放多1羹。OK， 我冚一冚佢啊！係咯，冚一冚佢仲唔夠快滾啊！仲快好啊！仲唔夠快滾啊！係咯，呢啲收啦。阿 Kelly 講睇住你煮嘢，係學咗好多嘢。係啊，啲夫煮嘢中意快手快腳所以唔中意多快就煮好一餐啦。所以唔使用咁多時有味嗰啲調味料實在調味料都好貴㗎。仲有所以幾味嘢啫，幾方便咯，日日都，如果你而家日日都要煮真係方便好多啦。又快咧，所以啲夫煮嘢係要快嘅。開個俾個煲熱啫我嚇。OK。所以你覺得係幾滾啊？哇！謝謝大家的支持哦。蘇絲係咪滾啊？實在雞咧唔係菜園雞嚟㗎，係肉雞嚟㗎嚇。你睇下係咪結結膠膠啊？所以呢個氣壓煲咧，新款舊款都好啦，佢嘅炒貨真係可以炒俾你㗎。結結膠膠係咪啊 ？OK。生火啊？好咗啦。好咗啦，真係熟咗㗎嚇。咁大火佢都唔熟啊，真係唔得啦。所以呢個氣壓煲就夠快啦。多功能煲唔係淨係氣壓煲啊！真係結結膠膠啊！有邊個係有興趣想買煲嘅？呢個係我哋嘅電話。真係好熱啊！我閂火啊！閂火。閂火先攞出嚟。炒火咧，佢咧就冇就要自己閂火㗎啦，佢就冇得校時間嘅。不過如果係新煲咧，佢就如果你冇忘記閂火，就30分鐘後佢都會 auto off 啦。不過最緊要睇啦，實在係咁講，如果你炒菜30分鐘後，啲菜都會燶燶啊！多數冇用到咁耐㗎啦。呢個係整個汁放出嚟，好似佢有少少薑葱酸梅嗰種味道啊！你大家可以試啊，係咪好簡單？其實材料又簡單，滾到好緊要啊！真係啊！材料又好，1對2對3對4對啱咗4對。好熱啊！個煲好熱啊！小心啊！個煲好熱啊！如果你哋用呢隻煲，如果炒開真係好熱㗎。好熱㗎，真係好熱啊！如果有興趣想知道關於到呢個煲嘅，可以WhatsApp 我哋啦，呢個電話，或者係撳呢度一個 WhatsApp link 嘅。然後等下先啊，聽多下啫。嗱，我一掉翻入去咗，佢就又滾過啦。雖然閂咗火，你睇，又滾㗎喎。OK 啊？倒出嚟個汁。倒出嚟啦嚇。嗱，係絕絕㗎，乾淨㗎煲。不過唔可以用呢隻啦嚇，又嗰度你要煮咩？我炒呢個羊角豆煎蛋啊。OK 啊。開火。我係開火啊。閂火呢個。我係行出嚟俾你容易睇啫。一樣嘅，如果你用呢個咧，就係用嗰個煎嘅啦 ，stir fry。
係咪靚靚啊？想哇，好像很好吃哦！你們吃了飯沒有，大家？真的很好吃的。大家吃了飯沒有？還是今天也是在家裡煮啊，或者係開始出去食咗話，一直開放咗喎，大家係咪開始忙翻呢？又要翻工咗，好多人翻工咗，好似下個星期都越嚟越多人翻工啊。應該都慢慢就恢復正常，希望嗰個疫情係安全啊！哇，咁係咪好正呢？大家可以試下。真係喎，係咪？